大家好，我係死培人。睇到呢個名，我哋今日咧就係玩 Share 所以我哋就要，但係邊有咁簡單係咪？我哋今日主要嘅係要no，先跳到20 ，Oh my god！呢個痛苦旅程，呢個最大係咁樣先，我覺得我必死。如果到沙頭好笑啊！唔係我到頭先嗰個19點幾啦，好似係定16點幾。好大嘅棒棒糖，哇！滿得放下先啦，我唔好放下。好咁細點玩呢個？我成日都講嘅。呢啲發電機係正常嘅。呢個點解咁聽話咧？好喲，發電機點解係正常嘅？我呢個是賭博遊戲，係有少少賭博，特別機會轉 chance， 我朋友嘅 chance 都轉好勁，叫咩 CHANGE 有啲咩問題唔知道嘅。Oh my god！有啲驚，殺手喺邊咧？我見到個 Shirty 咁慘嘅，我覺得更加離譜。我點漏鬼啊？個杯子先。杯子少嚟個生存者就用到兩場好啦。結果影片結束得太快，冇水篇時間。我準備完咗。好。No！我哋睇唔到實喺嗰度。我來試嘢咁多，點知喺場邊 ？Oh my god！試嘢咁短，點樣玩啊？試嘢咁短，點嬲啊！我覺得我連生存者贏2場都有啲難。我放係殺手，我把劍係冰之劍就係用之劍嘅，一大閃劍。而且好窄，完全睇唔到佢喺邊。我問你視野咁窄，真係咁牛逼，完全冇精華，數學一定太低。呢啲係唔知有算嘅，雞都冇食完喎。咁窄點打啊？上次都可以打你。我明白。打唔到我打雞咩料？Yo！贏咗，我都冇用滑稽飛過個。呢個太難玩，我玩過簡單啲嘅角色。對我睇住 S 幾好啦，好到此難我做呢個 Pay to Win 做完，好短啊 ！Oh my god！我要拍上下集，我要拍2集啊，下集要靈敏度要調好啲啊！拍上下集啊！我要癲啊！撞牆啊！我要撞牆啊！希望後置嘅我唔知做乜嘢。
好似我最爽喎，就係呢個，我完全睇唔到個樣，佢都放棄咗我贏嘅選擇。如果咁都可以贏嘅話，佢哋一日先同跟死過。而家你揾到太高你點啊 ？Bro， 個招呢個邊度？我以前睇唔到，而家咪睇咯。哈好 ，no 慘。我完全諗唔到我感受係點樣嘅，都唔知我感受係咩。佢哋唔會明我感受嘅，我已經放棄咗。我點晒？都想嘲諷我，仲嘲諷我，仲嘲諷我，你知啊？即係佢嘲諷我，仲有咩好 ？Bro， 靠邊啊！我就知道，殺上一個都殺到，非常殺到。我呢場水。已經放棄咗。殺唔到人，不過最後大家都殘咗。91號，冇點殺啊，大哥！我睇到唔緊要。太難玩啦！其實我想將我完取我作弊下先將，哇，舒服多。我頭先好恐怖，我開始就將20好啦，一開始就將佢做去20。呢個畫面，我要癲啦 ！Oh my god！我想睇 YouTube。哎呀！跟住要調整到20咯 ！Oh my god！9秒4又係一個咁冷天啦，後我唔使關咁咁冷天真係唔想做啊！我係心碎之人，之後喺呢度殺手上唔到啊！媽，好啊！送佢一棒棒，送佢個棒棒糖。對啊，我睇將佢睇成殺手仲勁，3個最強嘅都喺度嚟啦。我將下嗰邊雖然好點大都係有話佢可以成功，我係唔信嘅，因為我覺得因為我冇識撈呢個做人嘅撈，因為我做人嘅撈，我相信我完全睇唔到話題，有其他做人嘅撈比較明顯，我覺得呢個睇唔到。因為呢個視頻先出嚟，我唔會睇佢台先先消息。我有時候我玩小號㗎，我朋友睇呢啲嘅，我話咧，衝啊！送你一棒！下低有錢啲，我唔知我做乜嘢。
試下先，安全啲，安全感咯。披薩，我根本兜唔到佢呢個畫面，你睇我呢個真係唔知可以嬲到邊個。呢次要打我先，我哋嗰度幾廢，7,000嘅人啊，嗰度係好差唔多7,000，到一刀，點嬲啊！我哋嬲一下就得啦，先嬲一下，我先嬲一下，嬲第二下。好，大家我哋今日片就拍到嚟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我嘅片就 like and subscribe。講笑都唔會拜拜，咁快完，講笑啫，拜拜。